Hello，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，歡迎返到嚟漂流書室，我係咕嚕。仲記唔記得上一集劉備、關羽、張飛喺一個粉紅色嘅桃花源裏邊做咗啲乜嘢啊？冇錯，佢哋做咗一個約定，就喺佢哋準備出發嘅時候，城市入邊出現咗一個非常可怕嘅大壞蛋。喺呢個時候，有一個個子唔高，但係眼睛閃閃發亮、非常聰明嘅年輕人企出嚟。佢決定去執行一個秘密任務。佢個名叫做曹操。今日漂流書室會帶大家去一個黑漆漆嘅大宮殿，我哋就睇下曹操點樣用佢嘅勇氣去挑戰呢個大壞蛋。講起呢個大壞蛋，佢個名叫做董卓。佢生得好肥好肥，脾氣亦都好壞。佢成日都會帶住好多士兵去欺負老百姓，每個人見到佢都會好驚，亦都唔會有人夠膽大聲講嘢。曹操心裏邊就諗，如果我唔去阻止佢，大家都一直會受苦。於是曹操就諗咗一個冒險計劃。曹操同一位老先生借咗一份非常特別嘅禮物，呢個禮物係叫做7星寶刀。呢把寶刀上面鑲嵌咗7粒閃靈靈嘅寶石，就好似星星一樣咁靚。曹操將呢把寶刀放喺衫入邊，個心跳得好快，卜卜卜卜咁跳。但係佢挺起胸膛，一步兩步走入董卓嘅房間。當時董卓正瞓緊晏覺，曹操當時就靜雞雞咁拔出呢把寶刀，亮光一閃，就喺呢個咁緊張嘅時候，董卓突然間喺鏡入邊見到刀嘅光芒，忽然轉身大叫：曹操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小朋友，如果你係曹操，俾一個大壞蛋捉到嘅時候，你會點樣做呢？你會唔會大喊，定係會即刻逃跑？曹操非常聰明，佢嘅心裏邊雖然好驚，但係佢亦都冇顯示出嚟。佢就即刻跪低，將雙手呢把咁閃亮嘅寶刀，大聲同董卓講：報告，我得到一把絕世嘅寶刀，我特意嚟送俾你㗎。大壞蛋董卓一睇，哇！呢把寶刀上面嘅寶石真係好靚啊！佢好高興咁樣接過寶刀，完全唔記得咗發生乜嘢事。趁着董卓仲喺度欣賞寶刀嘅時候，曹操就即刻同佢行禮，走出大門，馬上上馬，好快就逃走咗啦。呢一次嘅冒險並冇打敗壞人，但曹操就表現得非常機智同埋有膽量。佢令到大家都知道，面對邪惡，我哋唔單止會害怕，我哋仲需要動腦筋去對抗。今日簡短嘅故事，我哋去學識一個字，叫做勇氣。小朋友啊，勇氣並唔代表你從來都唔驚，真正嘅勇氣就係雖然心裏邊好驚，但係你都仍然要去做一啲啱嘅決定。就好似曹操行入一間黑掹掹嘅房嘅時候，佢嘅手仍然都驚到震，但係佢為咗救大家，佢勇敢咁行入去。各位爸爸媽媽，小朋友嘅長大常常都會喺唔適應嘅環境裏邊有挑戰，我哋可以同小朋友講曹操嘅故事。曹操嘅故事教識我哋，勇氣唔一定要用拳頭，聰明嘅頭腦、冷靜嘅反應一樣係一種好大嘅勇氣。今日我哋故事嚟到呢度。下一集我哋會飛去一個非常熱鬧嘅營地，嗰度有一位紅色面嘅英雄，要挑戰一個好強大嘅對手。佢係邊個呢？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